間屋嘅窗咧有三組嘅玻璃咧，都發現咧我外面咧爭咗條膠邊。咁啊，開窗啊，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佢刮到出面嗰、那個嗰、那個鋁冚啊！2015年開售的滿明山，至今賣出大約970個單位，佔總供應大約85%。驗收的兩房單位，業主以接近700萬買入，尺價12000多元。見到滿明山的發展密度都幾高啦，有超過60座，而且又近屯門公路，噪音問題大唔大咧？其實呢個屋苑咧，嗰個地盤範圍好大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最近屯門公路咧，高層咧有成18層住宅，就算矮啲咧都有13層。佢都好聰明噶啦，喺前邊咧開咗個開口之後咧，基本上中間係做一個所謂嘅户外空間、會所啊、泳池，而啲樓咧基本上一個弧形圍住咧，其實就唔會正望屯門公路嘅。側側地就見到景，但係噪音咧就側側地就唔會入到屋嘅。屋苑範圍入面有唔少山坡，環境優美，但就要留意日後維修保養嘅開支要由住户共同攤分。佢唔係淨係呢啲小斜坡，其實就算條路嘅另外一方啊，大家入唔到屋苑範圍嘅，其實原來都係佢有機會係負責個維修嘅。仲有好多隱蔽嘅斜坡，其實大家睇唔到。如果我哋睇翻咧賣樓書同埋我哋睇翻一個地契咧，其實好清楚咧，呢個地盤咧有好多斜坡，而且亦都好清晰講到明咧，有機會佢要負責第時嘅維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睇啦。睇樓嗰陣咧，我哋真係要諗埋咧，間樓靚唔靚啦，啱唔啱用啦，其實咧都要諗下長遠嘅責任。話到明。分層大廈採用玻璃幕牆，好處是采光充足，景觀不會受到遮擋。但一旦手工出現問題，玻璃幕牆可能會變成噩夢。每一件玻璃咧，應該係有條咁嘅喺外面咧有條咁嘅黑色膠邊咧，四邊咁樣包住玻璃嘅，裡面都有嘅。咁我哋留意到咧，聽呢只梗玻璃咧，呢度有片玻璃膠，跟住下底冇曬，裂曬罅嘅。我相信呢度咧，佢係臨時整住先，頂住個位先嘅。跟住後屘咧，就可能記得裝埋膠邊落去。因為你冇咗嗰條膠邊咧，咁玻璃同埋呢只框之間就有條罅喺度，水咧就有機會入到去。露台玻璃污糟糟，咁即係發展商基本清潔都未做好就交樓。主人房有一隻側窗，要打開有一定嘅難度。而且仲有刮框的情況。首先呢只鎖咧，哇！呢只真係好實。咁啊，鎖窗同開窗都好緊先啦。咁啊，開窗啊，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佢刮到出面嗰個鋁冚啊。我哋而家都見到咧，其實已經刮花咗嗰個鋁冚噶啦。如果每一次咁樣開山都刮到咧，其實對個鋁冚都唔係好事。我相信咧，其實出面咗鋁冚個位置低咗少少，一啲本身應該唔會撞到嘅嘢，你成日撞佢咧，咁佢喐下喐下喐下喐得多咧，變咗佢有啲鬆唔穩陣。浴室洗手盆下面嘅儲物櫃，咁塵板一撳就會出事。呢個塵板睇落冇乜嘢啦，咁但係一撳落去咧，成塊飛起咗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四粒塵板托咧。爭咗一粒，裡面嘅粒就冇咗，咁變咗如果你擺啲重嘢，依度乜都冇擺，擺啲重嘢喺度咧，咁啊企唔穩咯。滿明山位於掃管分，遠離市中心，咁項目車位供應大約510個，本身做唔到每户各有一個，而且限制咗兩房以上單位嘅住客先能夠選購，車位售價介乎150萬至230萬。